係拜天公宇宙神聖運動嘅一位長老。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咧，係我哋甲洞區副長老鄭東平兄弟已經離開咗我哋。咁今晚咧，俗話講係錯嘢，大家都睇到拜天公係一個大家庭，我哋兄弟姊妹可以嚟到現場嘅咧，就會喺現場呢度輪流拜天公。目的係咩咧？講嚟講去講靈魂，因為我哋相信過咗身嘅人個遺體係瞓喺個棺木入邊，但係佢嘅靈魂咧，好大可能係同喺呢個範圍嘅。靈魂睇到人，佢睇到你全部熟悉嘅面孔你係佢嘅親人所以你去拜天公，有好大個可能會影響到佢嘅靈魂，跟住你拜天公。靈魂識得拜天公係無價之寶咯，喺個拜天公我哋神聖方面嘅理解咁我而家開始請大家肅靜，將你身上識得響嘅嘢就放去靜音。拜天公宇宙神聖運動係我哋呢個組織嘅名稱。天公係邊個呢？對於天公有好多唔同嘅稱呼啦，我哋無論稱呼佢係乜嘢，拜天公就係拜萬物嘅創造者。宇宙嘅意思即是喺國際性、宇宙性神聖運動係一個組織教人哋拜主，帶我哋翻去幾千年前我哋華人係識得拜主㗎。意思即係講我哋呢個係一個雖然喺社會上係一個宗教團體，喺神聖方面咧，我哋唔叫天公教，我哋係講神聖運動。神聖運動冇秘密、冇獨斷如果你嚟到我哋嘅會場討論，你有自由發表頭先講咗嘛，邊個係天公？對於天公嘅稱呼有好多唔同啦，無論點樣嘅稱呼，有人叫佢上蒼、天父、天主，老天爺、天阿公。要講明一句咧，就係講我哋拜個天公唔係玉皇大帝，冇搞錯因為有啲人會問年初九我哋嗰啲福建人拜天公係咪同我哋呢個天公一樣但係我哋要講嘅係，我哋係唔接受有玉皇大帝，因為歷史上係冇玉皇大帝嘅，係有嗰啲歷史記載嘅。咁邊個教我哋拜主呢？拜天公其實就係拜主啦，畫面上你見到呢個人，我哋信徒叫佢先生，佢嘅名叫周重年，佢嘅身份係天公嘅徒弟。全部有罪靈魂嘅拯救者。點解講有罪嘅靈魂呢？喺拜天公，我哋嘅了解，我哋過咗身，如果我哋考試唔合格，我哋會重複翻嚟投胎做人凡係冇離開到呢個輪迴圈，嗰種靈魂係叫做有罪嘅靈魂。咁先生呢，佢係嚟俾我哋一個機會拜天公係有一個機會救靈魂離開個殘酷嘅輪迴圈。咁先生嘅身份叫做天公嘅徒弟，其實佢嘅身份同耶穌同摩罕摩德係一樣嘅，係嚟到人間教我哋拜翻一個主啦。咁今日咧，我哋嚟到於處係我哋鄭東平兄弟80歲，已經過咗身。喺拜天公，我哋了解到人在生係考試一個人出世，男嘅21歲，女嘅18歲就開始我哋所做嘅對錯形成嘅加減係我哋靈魂去承受嘅。呢個就叫做人在生係考試，人去世靈魂係永生嘅今日東平兄弟佢過咗身，咩叫過咗身呢？靈魂已經離開咗佢嘅身體，去世會去第二個世界嗰個世界係邊度？最好就係天堂所以你見到我哋個人嚟到呢處都係跪落去求天公原諒佢
俾佢嘅靈魂去好嘅界線啊！嗬，所以呢個我哋就係嚟白事嘅一個目的啊，求俾一個去世者。咁樣鄭東平80歲啦，從21歲開始考試考咗幾十年啦，佢今日畢業啦，喺神聖方面啦。咁佢攞到咩成績呢？你同我嘅眼都睇唔到，最重要係我哋跪落去求俾佢啫。我哋人大家都係同學啊，我哋嚟到人間，借住呢個肉體啊，靈魂借住呢個肉體經受人生嘅考試，個個人嘅際遇會唔同，但係都係考試啊，都係考試。咁樣我哋拎到咩分數，拎到加，我哋咪去加嘅界線咯。如果係減多個加，就去減嘅界線咯。但係我哋個個人嚟到呢處都係一個目的啊，愛求俾佢嘅靈魂，俾佢離開個輪迴圈啊。雖然有啲兄弟姊妹冇嚟到呢處，佢哋喺屋企都係會跪落去求俾東平兄弟嘅，所以呢個就係拜天公處理一個遺體、辦一個白事嘅一個方式，最實際、最直接嘅方式，完全遵守。點解講完全遵守呢？呢個白事方式係我哋拜天公嘅好嘅文化之一啊！都係先生帶落嚟、交落嚟俾我哋嘅。長老顧問就絕對有嗰個責任去遵守。我哋冇收任何費用，我哋係義務嚟到現場協助家屬去完成呢個白事。咁樣我哋嘅責任係啲咩呢？就係要跟足拜天公嘅白事方式嚟到處理呢個遺體。所以如果啲家庭成員唔係全部拜天公嘅，我哋會鼓勵佢簽一個意向書，係做翻自己本身嘅責任。呢個意向書係寫明係要過咗身之後，將個遺體交俾拜天公宇宙神聖運動嚟進行呢個白事嘅。咁樣最好你嘅親人可以做佢嘅證人咯，咁樣如果係一個家庭，唔係全部都係拜天公，我哋甚至需要一個授權書。但係東平兄弟好幸福啊，一個家庭人都係拜天公嘛，冇嗰啲咁樣嘅問題啊，變開呢就唔會講有啲咩衝突啊，所以我哋係講最重要係順順利利啊，完成我哋嘅任務咯。如果係需要簽嘅，家屬真係會簽俾我哋，俾我哋係對一個人咯。我哋係對一個人，家庭成員有啲咩意見，我哋係揾翻呢個簽授權書嘅人去應對咯。講到拜天公嘅白事，經濟實際冇浪費，我哋非常鼓勵家屬同我哋一齊去令靚個遺體出嚟咯，我哋甚至親手幫佢着衫，將佢安置喺個棺木入邊。我哋唔係講買一個配套就由嗰個長生店一手包辦，我哋係好鼓勵我哋啲家屬一齊同我哋去做一個最實際嘅白事，唔係假手於人咁樣將個遺體清潔乾淨之後，為佢着上白衣白褲，白事其實就係着白嘅。咁樣你睇到個棺木入邊個遺體着住嗰套白衫白褲白鞋白襪，一個白枕頭啫，冇任何陪葬品所以我哋講孝順就係喺人間，唔係到阿爸或者阿媽過咗身，我哋去買佢最中意嘅嘢俾佢一齊帶去。生不帶嚟，死不帶去。當個人過咗身，你俾佢任何嘢，佢都冇能力帶走唔帶得去㗎。所以我哋孝順就喺人間。阿爸阿媽喺，我哋孝順佢，係話過咗身，我哋點樣繼續孝順呢？就係求俾佢，朝晚拜天公求俾佢。呢個係我哋拜天公嘅大孝嘅方式你睇到呢個遺體喺嗰個棺木入邊，冇任何嘅陪葬品，唔需要講阿媽嘅老花眼鏡阿爸嘅老花眼鏡
要假牙啊，靈魂係完整㗎嚇，佢唔需要嗰副眼鏡咗，佢唔需要嗰個假牙咗，即使如果一個病人去咗腳啊，靈魂都係完整㗎，先生俾到我哋嘅信息都有嗰啲科學家去證明啊，所以我哋明白咗之後，所以咧個遺體喺個棺木入邊係冇任何佢嘅衫褲啊，佢中意嘅嘢係唔需要嘅，靈魂有靈魂嘅界線啊，咁樣我哋唔需要為佢化妝，然後冇任何嘅陪葬品。我哋了解到個靈魂係跟住嗰個遺體㗎，所以當我哋安置個遺體喺個棺木入邊，嗰啲家屬咧就一齊跪落去拜天公。我哋講嚟講去都係關於靈魂啦。我哋希望通過咁樣嘅方式，影響到去世者嘅靈魂，識得同家人一齊跪落去拜天公。呢個真係無價之寶咯，喺呢度咧係我哋嘅一首經文，係話你願意，你係親戚朋友，你嚟到呢處，你愛為佢嘅靈魂去祝福，你唔記得呢首經文點樣念，你叫一聲天公都得嘅，天阿公，今日我嘅朋友，我嘅親人鄭東平80歲，係話佢生前有咩做錯，求天公原諒佢，寬恕佢，減去罪。而為應該求天公俾個好嘅地位喺天堂，就係咁樣去求俾一個去世者嘅靈魂啦。呢度嘅經文咧係翻譯俾你了解嗰個內容，唔好攞呢個翻譯嘅當係經文嚟用如果唔識得中文，就連呢個漢語拼音天公天地咁樣念咯個個人嚟到，我哋都係鼓勵着白嚟到現場咯，白事啊係着白嘅。先生將白事着白嘅文化帶翻嚟俾我哋，所以我哋個個人嚟到咧，第一件事係話你冇咩認識東平，你會行入嚟睇下你嘅遺容，咁你行翻出去你跪落去拜天公，你求俾佢。我哋個個人嚟到呢處都係做同一個動作同樣嘅動作為靈魂去祝福咁如果屋企可以做白事，咪喺屋企咯；屋企做唔到，咪嚟殯儀館咯，係隨意嘅呢方面咁樣孝子咧，如果我哋有齊集拜天公，孝子就要跪喺最前面啦孝子着白，咁樣我哋呢處咧有個牌，俾親戚朋友知道，唔愛去鞠躬佢，唔愛拜佢，唔愛跪佢。愛咧，我哋就跪落去求祝福俾佢嘅靈魂。因為我哋了解喺人世間咧，我哋大家係同學我哋唔知道我哋自己投胎幾多次，東平兄弟投胎幾多次。我哋了解到人間係個考場大家都係同學我哋借住呢個肉體經受人生嘅考試，所以我哋去跪佢拜佢，冇幫到佢。可以幫到佢嘅咧，就係跪落去拜天公，你為佢嘅靈魂去祈求呢個係我哋拜天公喺神聖方面嘅理解咁樣響講道嘅時間就好似而家咁樣，無論喺新加坡、喺中國、喺邊度，全亞各地我哋嘅方式都係統一嘅我哋都係着白嚟到現場，我哋冇靈堂、冇供奉品嘅我哋嚟到呢處係為佢嘅靈魂去祝福所以呢處你睇到新加坡都係咁樣我哋馬來西亞全亞各地，甚至去到中國都係咁樣嘅方式咯個個兄弟姊妹嚟到都係帶住一個誠意跪落去拜天公，求俾去世者嘅靈魂。我哋相信一個人做人幾十年有意無意之間會揸錯主意冇？有意無意之間會講錯説話害到人哋冇？我哋唔知道所以我哋就係求天阿公原諒佢揸錯主意，做錯嘢一生當中多多少少都係在所難免嘅。咁樣我睇到我哋輪流拜天公，
輪流拜天公好重要啊！即使大家而家坐喺呢處，我哋出邊嗰啲兄弟姊妹都係輪流啊，不停咁樣跪落去拜天公，希望通過呢個方式，東平兄弟嘅靈魂能夠睇到，跟住大家一齊跪落去拜天公。呢個呢，就係我哋要嘅。我哋嚟到白事，祝福俾一個靈魂係做好事。之餘都係訓練緊自己啊！輪流拜天公，即使有講者喺嗰度講到，兄弟姊妹都會跪落去，輪流跪落去拜天公。講道完畢，稍後呢，我哋另外一位長老會繼續講嚇，喺9點半到10點講完之後，我哋有一個集體嘅一齊拜天公嘅咁記得孝子咧全部跪喺最前方咯家屬跪喺最前面，咁樣到聽朝啦。事關有啲人今晚嚟呢度錯嘢，你唔知道聽日係點樣行嘅，所以就會俾大家睇一睇。聽朝早我哋講睇最後一面，百無禁忌。細佬哥咩生肖咩時辰出世唔會相衝嘅，大家都可以睇最後一面嘅我哋百無禁忌我哋睇咗仲需要翻去攞咩多碌水花水死豆唔需要嘅。去一個白事唔係咁衰嘅，我哋真係要去改下我哋嘅思想去一個白事，個個人都會離開嘅。有邊個有免死金牌呢？冇啊嘛，係咪？個個人都會離開，咁點解去忌呢？都係我哋嘅親人嚟噶嘛，我哋嘅親戚、我哋嘅朋友、我哋嘅兄弟姊妹嚟噶嘛。去白事唔係衰㗎我哋一定要改觀咯咁樣百無禁忌，邊個都睇得。你睇我哋訓練我哋啲細佬哥細個都睇變開佢對嗰個遺體冇一種恐懼感咁樣出殯之前，即係好似聽朝早出殯之前，都會有長老負責人嚟講到叮囑兄弟姊妹，呢個白事係拜天公嘅。如果你同東平兄弟唔同信仰，你都唔好做你嘅方式俾佢，因為拜天公嘅白事係佢嘅選擇係佢係信徒佢係一個長老添咁樣你就唔好做你嘅方式俾佢。如果你可以嘅話，我哋一齊拜天公。你唔識念經，你叫一聲天亞公都可以嘅咁樣喺出殯之前講道完畢，都係一齊拜天公。目的只有一個跪落去拜天公，求俾呢個過開身嘅人嘅靈魂我哋好鼓勵家屬，聽日你哋可以親自將呢個棺木移出去嘅靈車嗰度百無禁忌，邊個都可以咁樣做嘅我哋冇講邊個嚟得，邊個唔嚟得，邊個都睇得百無禁忌，唔使零歪面嘅冇零歪面嘅。係拜天公嘅教導，萬事不怕不忌咁樣我行一段路就行到出邊都得正嚟上車。如果唔行，即刻上車出發都係得嘅，呢個有選擇性嘅。拜天公呢係百無禁忌，我哋係鼓勵非常鼓勵火化咁嚟到火化之前，長老負責人又會交代清楚同大家分享關於靈魂方面嘅真實然後都係跪落去拜天公，求俾去世者嘅靈魂咁樣喺準備火化之前睇最後一面然後就跪落去拜天公。咁樣過後呢，聽日我講聽日，我哋9點喺呢度出，大概9點半會到招拉火葬場咁樣有負責人講道完畢，10點之前就會進行呢個火化咯當係火化嘅時候需要時間嘅，
大概2個幾3個鐘就會翻去攞呢個骨灰咯，好似咁樣咯。攞到個骨灰嘅時候，記得我哋有準備一個布袋，然後火化之前佢有俾你一張單據嘅，要帶嗰個單據去到攞嗰個骨灰而且係要佢幫你磨粉啦，將一塊一塊嘅骨咧磨成粉咯，然後我哋倒入我哋嘅白色布袋，大家咧就跪落去拜天公，同樣嘅都係跪落去拜天公，求俾去世者嘅靈魂我哋冇拜嗰個遺體，冇拜嗰個骨灰，我哋準備租咗一條船，聽日係租咗一條船喺化生呢個碼頭嗰邊，我哋喺船上邊咧都有長老負責人講到，叮囑大家千祈人生係考試夢中有夢中嘅考試，你最好嘅朋友都可以考起你。點解呢？你講我尋晚發夢你爸鎖鏈鎖匙冇啖好食有咁樣嘅考試，所以喺度講咧係提醒你哋拜天公，我哋係好堅定，我哋又好堅信拜天公係求俾佢靈魂係受益唔係你去擺一碗飯俾佢，唔係你去買佢生前最中意嘅嘢唔係呢啲都記得考試真係無孔不入嘅都喺處咧，長老顧問做負責人嘅咧會提醒大家咯然後我哋就會跪落去拜天公，然後咧就將由嗰個長老帶住啲家屬咯，你哋可以分配一日到一啲咯咁樣。然後念住我哋嘅經文，默念個經文，然後將啲骨灰慢慢咁樣抌喺嗰個海嗰度。咁樣當呢個工作完成之後，我哋仲會有一個祝福嘅日子祝福係冇揀日子嘅。拜天公百無禁忌聽日出殯都冇揀日子嘅，唔需要揾師傅講聽日好唔好日子，實在日日都係好日子。拜天公百無禁忌只要大家同意喺嗰段時間出殯，火化場你 book 到有位可以去火化，咁就得㗎啦我哋唔需要揾咩師傅計下，聽日唔得，後日唔得，日日都講唔得，卒之拜5日都有拜天公咧，我哋就百無禁忌，我哋唔需要揾師傅，我哋自己揸主意，我哋將嗰啲迷信信而不知其利嗰啲咁嘅思維改咗佢，我哋了解到日日都係好日子，咁樣過咗呢個審咗骨灰，唔等於我哋就將呢個親人忘記咗，我哋仲有一個祝福嘅日，通常會安排喺禮拜，喺我哋嘅會所就比較好，兄弟姊妹一齊再次做一個祝福俾呢個去世者嘅靈魂，咁樣稍後你哋可以商量我喺邊一個禮拜，絕對冇講我就大家嘅。總言之，家人得閒，會所我哋禮拜梗有人嘅，咁嘅時間去安排一下。我哋冇講7749日頭7尾7冇呢啲日子嘅，總言之就係大家方便嘅日子，係一個禮拜日去到會所。我哋一齊再一次為鄭東平兄弟嘅靈魂祝福，所以我哋拜天公咧就係咁好嘅，係破除迷信嘅。先生教我哋用一個破除迷信嘅方式，經濟實際冇浪費嘅一個方式去處理一個遺體火化呢度要同大家講，火化土葬骨灰放喺邊度？嗰個靈魂冇喺嗰度㗎，靈魂會跟住去燒㗎，因為靈魂已經離開咗佢嘅身體嘛。而家係處理遺體，我哋鼓勵火化有啲人仲未改到嗰個思維火化好熱我好驚熱同我哋嘅靈魂冇關係，冇嗰個遺體冇晒感覺㗎啦，沈海我好凍我驚水呢個思想真係要改咯，靈魂係冇跟住嗰個骨灰嘅，靈魂有靈魂嘅界線可以去嘅，所以千祈我哋唔可以俾人哋搖動到我哋親戚朋友
佢有佢嘅想法嘛，佢有佢嘅概念嘛。有陣時佢嘅概念做到一個夢境出嚟啊，佢翻嚟同你講，如果我哋唔夠堅定咧，就會搖動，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啊！佢講你要燒啲衫俾你啊，你冇咗主意嘛？哎呀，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啊！你就去買一堆指責嘅嘢嚟燒俾佢，考試，人在生係考試，呢全部都係我哋嘅試題啊！嗬，所以起始咧係做一個提醒咯。咁我哋突然間咧會根據咁樣嚟求俾鄭通弟兄弟咯，嗬。所以我希望大家根據我頭先所講嘅，起碼你有一個概念啊。我哋拜天公嘅白事，從佢靚嘅遺體出嚟，到聽日火化過後一個祝福，我哋嘅過程就係咁簡單嘅，過程就係咁簡單。最重要係仔女以後朝晚拜天公嚟求俾佢，我哋大孝冇脫孝嘅，知道冇？我哋大孝冇帶喺呢處，冇帶喺呢處，我哋帶喺邊度？帶喺我哋嘅思維入邊啊！朝晚拜天公嚟求俾我哋嘅阿爸，冇咗阿爸，阿媽仲喺孝順阿媽。我哋要講有今生無來世，啱唔啱？喺我哋講，我哋有嗰個緣啊，做到家人啊，要珍惜啊，要互相愛護。所以我哋拜天公嘅白事咧，就係一個咁簡單、一個咁好嘅文化。我希望我哋大家配合啊，做到順順利利，起處咧唔會有掙扎啊。東平兄弟嘅靈魂睇住㗎，係睇到你哋，所以你哋不停咁樣去拜天公，真係好大嘅機會，佢會跟到你去拜天公咯，你就幫到佢咗咯，所以我嘅講詞到呢處。賴德東，你去繼續定係要9點半稍後9點半仲有1個半小時嘅講道咯。所以我嘅講詞到呢處，大家出去飲下水，上個廁所咯。多謝天公輪流拜天公，兄弟姊妹，我哋要做到輪流拜天公。